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或者你講講個漏水狀況。佢唔係漏水，係應該係滲水。唔緊要，係呢個位啦。呢啲位。係呢啲位。OK。因為呢度咧係冇水嘅平時。哦，OK。唔知點解滲水啦。明。跟住就房間呢個位。好。可能開開燈好冇？係。好。得 OK， 明白。我入咗嚟先。係。呢個位咧就係。小朋友喺度啊，咁我細聲啲我要。因為呢個咧係連浴缸嗰個位嘅。咁跟住就呢啲啦。好，明白。好 OK。得 OK， 我哋出翻去先，快啲小朋友 OK， 好聲。最主要就係呢兩個位你睇到。呢兩個位啦，跟住就有唔知係浴缸啦，呢度咧係有個窿嘅，就係要下面呢個位有個窿，佢成日留啲沙石嗰啲嘢出嚟咯。即係你哋會喺呢啲位置咧，會見到嘅，會見到有啲沙石。通常係沖完涼之後，定係冇乜特別嘅，冇乜特別。即係總之，佢間唔中會有啲嘢，有啲沙石咁樣跌咗出嚟咁樣。係啦。OK， 好。仲有冇其他？其他就未發現。OK， 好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